Hello，大家好，歡迎收聽 HK Startup Down 香港創業島，每個星期四香港時間下晝1點，我哋會喺 Clubhouse 直播，同你一齊傾下最新科技發展同創業機會。創業必讀好書分享啊，仲有創業樹窿環節啦，6位鐵膽主持橫跨 IT、媒體、UX、創投、餐飲等唔同界別，創業新手老手，無論你係邊個階段，相信總有一集會啱你聽。咁想聽翻之前 replay 嘅朋友咧，上 Spotify 或 Apple Podcast 都會揾到我哋啦。咁事不宜遲，今日我哋就開始啦。好，我哋今日講咩？我哋今日講 AI coding、vibe coding。我哋想點樣開始講啊？呢個 topic 都好大。我諗係咪要開始講一般人點樣開始先？即係 vibe coding 都有唔同嘅程度噶嘛。咁我就有幸上咗阿 C 個班，就係一去就係一個比較 advanced 的咁多嘅程度啦。即係我意思 advanced 係可能比一般人淨係用 Lovable 去玩 advanced 少少，起碼我見到個 terminal 啊，我又學識乜嘢叫做有前中後啊，有啲簡單嘅 architecture 啊，咁應該可能再講嘅。咁其實一般人係咪其實好多人開始咗用一啲易用嘅 vibe coding 嘅 platform， 即係好似 Lovable 咁咧？即係你哋周圍嘅人有冇除咗聽呢個 term 之外，有冇即係走入去試下咧？即係可能各自講一講個 background 先咯。如果我哋呢度有冇人用先啊？我同埋阿 C， 仲有而家 Alex 開始用啦。咁 Eric 係咪都有用開啊？我冇用開，我有聽過 Lovable AI 咯，但係我冇用。咁 Claude 咧，即係Claude 我就用咗。係嗰啲有 spectrum 好廣，即係由 Lovable 去到 Claude Code 都可以係 vibe coding tool。即係你係有用開，即係你有用 Claude Code 做 Claude Code 我有啦，跟住Cursor 嗰個我都有試過，跟住有啲 open source 我都有輕輕試過，不過用得最多就係 Claude。William 咧？我都有跟阿思上堂喎。係，你都係個 program。但不過我確實係因為跟阿思上堂，所以先至好認真地用呢個 vibe coding 咯。所以我哋台上面大家都有用過。咁樓下 PS 同 PA 咧，可以 show 個 emoji， 或者喺個 chat room 度講下，有冇用嗰啲 vibe coding tool？ 我反而我想講下，即係今日個題咧，就係一人公司用 vibe coding， 係咪即係 AI coding 係咪真係幫到手，定係 feel good 啦？咁呢個 feel good，我諗嗱，我哋先由最簡單嗰啲 Lovable 啊、Replit 啊、Base 44啊開始先啦。咁嗰啲位咧同埋 V0 嗰啲，我會形容佢哋係UI focus 嘅 building tool 嚟嘅，因為佢好快就會 build 到一啲，即係真係好快嘅。你無論打啲咩一句説話入去咧，佢就砰一聲就整咗個 GUI 出嚟，咁又靚仔咁嘅。咁嗰啲就係我諗好多人第一次接觸都會喺嗰度開始先嘅，除非你本身係一個 developer。咁喺嗰度先啦。咁嗰啲個問題咧，就係你做到一個位就開始 kick 噶啦。即係你想好認真，當你覺得哇正喎，我認真嘅時候咧，咁就開始 kick 噶啦。咁我哋可唔可以形容下通常嗰個位係邊個位咧？譬如嗱，我哋以前做過一個同以玲做一個YouTube summarization， 我諗係嘅一個 tool 啦。咁佢真係整到出嚟嘅喎，完全唔識整到出嚟，但係咧唔 work 嘅，因為咧你要駁 YouTube API 啦，要駁OpenAI API 啦，嗰啲一去到嗰啲要搞，即係我諗 call and call 我叫做真係 software development 嘅嘢咧，佢就唔 work 噶啦，即係就有難度咯。你意思唔 work 係佢好難駁啊，抑或其實駁唔到咧？
即係例如咁咁係講駁到嘅，係駁到嘅，係咪都駁到？但係個問題係佢嗰個佢駁到，但係佢唔再 vibe 啦，即係佢唔再好容易做到咯，即係等於要手動做，變成要手動做唔好玩啦，係啦，開始唔好玩，你會覺得即係話咧，去到嗰位，譬如嗰時Elaine 哋咧就會覺得喂咁即係每個禮拜都 kick 嘅，即係佢哋每個禮拜都 kick，跟住我又話嗱，你要打呢個 prompt，跟住佢話點解要打呢個 prompt 啊？我唔明喎，佢啲 prompt 都開始唔明，因為你係入咗去，你要話俾佢聽，喂唔該你幫我整呢個 API， 跟住咧佢又唔知寫咗去邊，因為佢冇嘢俾你睇噶嘛，佢又唔解釋俾你聽嘅，咁可能問到，可能今時今日好多啦，可能其實背後全部都用晒 code 啦，咁可能其實個一模一樣嘅 anyway， 因為我已經脫離咗嗰啲冇用啦。咁即係你意思係，當去到有一個位，你同佢講英文嘅時候，佢就同你講法文啦。即係話咧，有啲嘢你係一定要知嘅，而你特登去唔知咧，咁係冇可能嘅。即係話有啲似咧，你起屋，但係我淨係想知，我淨係想嗰個由外邊睇間屋個樣嘅啫。而你係永遠唔會由開始諗下 foundation 啊，點樣駁水喉啊、駁電線啊嗰啲，即係你，因為佢唔想你要知嘛，即係佢成個 point 就係佢唔想你要知嗰啲嘢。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比喻啊，就係我哋買樓係住噶嘛，我哋唔係起樓，所以其實好多喺間屋裏邊嘅一啲設施咧，其實我哋作為用家，只要知道佢用嘅時候嗰個 interface 咯，而我哋其實唔知要點起佢出嚟咯。咪應該有啲人話佢好識打理屋企，但係咧佢就唔會落手做嘅，佢淨係識叫人做。咁佢就好叻嘅叫人做，咁佢話係咁叫人做咯。你做唔好，你係咁叫佢。但係你叫人做都有個，你要知道有啲咩先可以叫噶嘛。即係話，當你連水同電都唔知嘅時候，即係如果你用 Lovable 嗰個方向咧，就似嗱，你話俾我聽，你間屋要幾多層、幾多間房，咁要但係咧，你個面向咧，永遠都喺間屋外邊嘅喎，即係你個面向。就喺間屋嘅外邊去望住間屋，咁然後嗰間屋就做咗出嚟，嘣一聲做咗出嚟，咁就好靚嘅，外面好靚嘅。跟住你就話啊，呢間房個窗唔靚，幫我改靚個窗，咁樣窗靚。咁改完晒之後啦，咁你開始行入去咯，就開始瀨嘢啦。發現個水喉放咗落個屎渠度，係啦之類啦，因為你從冇諗過㗎嘛。係啊，冇諗又冇 design 過。咁用翻呢個例子啊，即係水喉駁咗去屎渠度，咁錯咗啦，係咪？嗯。咁你梗係要再俾個 prompt 佢啦，喂老友，你駁錯咗。嗯。咁如果喺呢個 scenario， 如果我用 Lovable， 同用 Claude Code 有咩分別咧？即係大家都係整錯咗啦，都係水喉駁咗屎渠度。其實咧，如果你同一個人咧，你無論用 Lovable 同用 Claude Code 咧，都係一樣嘅。即係如果你一樣咁樣用法咧，係一樣，所以唔關個 tool 事嘅，係關你點用事嘅。但係所以點解你一般即係我哋已經做開 development 嘅人會想用 Claude Code 多啲，因為佢係容易啲俾你 facilitate。嗱，而家我推崇嘅一種 Claude Code 嘅方法就叫 spec driven development 啦。你先寫 spec 先，你起碼先問佢要點寫 spec， 就等於咧你起屋，即係如果你起屋，你唔好話喂，你俾間屋我要個樣咁，唔好講個樣住先，你要話唔該幫我起個 foundation， 唔該幫我起個 blueprint， 唔該幫我諗下水電點樣駁，唔該都唔使自己做啊，但係你要開始咁樣向呢個方向去問，就唔係一開始就話唔該幫我起間屋，我要出邊有花園，有點樣，又我出邊要用磚嘅，要咁，唔係嗰啲先個方向嘅問題。而其實同個 tool 冇實際嘅
實際嘅分別嘅。只不過咧嗰啲咁 tool 如果咧，阿師，如果我唔係跟你學，嗯咁我梗係唔會用呢個 approach 啦。你係一個好有經驗寫 software 嘅人，所以你教大家用 Cloud Code 同埋有好多啲 practice。嗱，如果你唔係教我嘅，我唔會叫佢整個 spec 出嚟噶嘛。我要咩咪用英文同佢講啦，啱唔啱先？咁但係係，所以你嗱如果嘅答你到時都會做到，都會有可能啦，唔可以一定。咁但係先，都會有我意機會做。思係嗱，我當都係跟你學啦。咁我哋學咗你啲心法啦。嗯哼咁我而家唔用 Cloud Code，嗯哼我走翻去用 Lovable，做唔做得翻呢啲嘢出嚟咧？做唔翻，因為佢唔中意嘅。即係嗱，我要戴翻頭盔先。我諗我幾個月冇掂過 Lovable 啦，有可能佢而家會自動做 spec driven 嘅，因為 spec driven 已經唔係一樣，即係一個我諗暫時供應 Vibe Code 就一定要咁做嘅一個方向啦。但有可能咧，如果大家有試過，即係最近試過 Lovable 之類嘅 tool 咧，可以即係話翻俾我哋聽啊。其實我最近聽，即係我而家已經 cancel 晒 Lovable 啊、Replit 嗰啲 Vibe Coding 嘅 tool 噶啦，已經 cancel 晒。咁但係我睇翻，即係仲有講嘅嗰啲podcast 啊，或者由嗰啲 Lovable 轉咗去用 Claude 嘅，或者用 Cursor 嘅嗰啲 user 咧，個反應都係話仲未有咯，因為 Replit 同埋 Lovable 仲有 Bolt 呢三個，佢本身佢就係嗰種你俾 order 佢唔會有 plan mode， 或者佢 plan mode 係佢自己 internal 噶啦，佢唔會 open 俾你 plan 嘅。咁佢就好高興咁啊，拎住個鋤頭咁去揼間屋噶啦，去幫你揼曲噶啦。咁所以成個 structure 都係唔穩陣嘅，所以啲人點解先要轉翻，即係轉用 Cloud Code 或者用 Cursor 啫嘛？同埋呢一部分我又會覺得係牽涉到係一人公司咯，因為其實如果一個比較傳統啦，一個叫一個細嘅 team 嘅情況之下咧，其實確實係會我抄翻阿 C 嗰幾個 terminology 啦 ，in which 就係你有 analyst 啦，你有 architect 啦，你有 designer 啦，你有 programmer 啦，in which 其實呢度確實係4個唔同嘅 mindset 嚟噶嘛。Suppose 係唔需要一個人做晒噶嘛。咁如果我哋要求一個工具有晒呢4個 mindset， 亦都未必咁容易咯。其實對於嗰個 platform 嚟講，係都可能其實你要問啫嘛。stage 我覺得唔同 stage， 同埋嗰啲 Lovable 啊嗰啲咧，佢唔會俾 source code 你啊，即係佢嗰度標完之後咧，你想 export 出嚟俾錢係啦，咁佢好似係連俾你 export 都冇 export 㗎。個 source code 唔再係你嘅，你上面再 on top build 啲咩咧？個 product 你就俾佢食住咗嘅。假設你係想攞嚟拎出去賣嘅咁樣，咁你已經過咗 prototype 嗰個 phase， 你想即係認真做啦嘅時候，先唔講佢呢個 tool 可唔可以俾你再精挑細琢啦，或者去做 security 上嘅 review 啦。佢根本就係唔俾你攞個 source code 出嚟。咁你想認真做嘅時候，咪會俾佢限住咗咧，即係你焗住 hold 晒佢嗰度咯。咁你長遠計，咪都係個 cost 會大過你自己 hold 晒 AWS 或者你用 Cloud 咯。我聽落咧，Lovable， 因為我自己未用過，但係我聽落佢都其實係一個幾 black box 嚟嘅喎，因為咧。即係我哋今日嘅題咧，就係一人公司啊。其實我諗好多一人公司或者佢本身可能冇 coding 底嘅，但係佢又想 build 一啲嘢出嚟。咁佢可能諗嘅就係，其實佢都係睇個結果嘅啫嘛。即係好似頭先起屋咁，喂，咁間屋起出嚟係我想要嘅樣，咁我咪 OK 咯。咁如果佢唔係我想要嘅樣，咁我咪再叫佢改一 part 咯。咁可能 Lovable。其實有時 Cloud Code 都會遇到啲情況嘅，就係譬如我而家教緊有個學生，佢自己想做啲技術分析啊，一啲 trading 嘢，佢都係咧，佢就係望住個結果。當個結果唔係佢想要嘅咧，佢就話：誒啲 part 唔啱喎，即係好似個學生做錯條題目，跟住佢就打交叉啦。咁打交叉就話翻俾個學生聽啦。但係個學生就即係你唔知自己錯喺呢度個學生自己錯就係個 Cloud Code。係啊，咁佢只能夠用佢而家已經有嘅認知去再重新試過做，但係佢唔一定做得啱嘅，或者佢有可能即係佢好質嘅情況就係佢嘗試做啲嘢，但係佢未 fix 到個問題，依然錯啦。咁
差啲咧就係看似嗰個 output，即係嗰間屋揼出嚟個樣咧係冇問題嘅，佢好似 fix 咗嘅，即係加咗隻窗落去。但係咧可能你 turn out 之後用到嘅時候，隻窗可能係開唔到嘅咁樣。係啊，隻窗會有原來係張牆紙嚟嘅咁。係啊，係啊，係即係貼個假嘅窗落去扮窗咁樣，咁就會有啲情況。咁去到啲 stage 咧，其實就好難去 fix 啊，因為你如果齋睇結果，佢做到，但係咧可能你之後遇到嘅其他 scenario，佢會出啲錯嘅結果出嚟，咁就會好棘手啦，佢都冇錯，係冇錯。所以就算咧，即係其實而家我開始 feel 到咧，就係話，就算你而家即係話一句一句嘅嗰啲 source code 唔使你寫，但係個 software 依然係要你寫嘅。所以而家我哋學嘅咧，依然係 software development 咯。就算你唔使一條一條 line 咁寫，因為有啲嘢你係避免唔到嘅，即係好似頭先阿 Eric 講嗰樣嘢咧，就係即係話，如果你想佢做 algo trade，你就唔可以話喂，琴日升咗喎，嗱，所以下次佢升，你話俾我聽，喂，佢點識啊，大佬？咁你都話俾佢聽，喂，遇到呢啲情況咧，你幫我咁計；呢啲情況你幫我咁計，即係話你要 design，你起碼要你咪起碼要向一個 design 嘅方向去話俾佢聽。你唔可以淨係話喂，總之一加一就等於二呢一隻，即係佢唔會自己悟到個 algo 出嚟噶嘛。所以你要引導佢，就算係佢叻到可以理解到某一啲變化，你都要引導佢。其實好似阿 Jane 最近做嘅嘢都係有啲似嘅，即係如果你猛話俾佢聽，呢個就係個 summary 就係幾多咧，佢會夠膽 hard code 落去噶嘛。係㗎，或者佢呢一個 version，即係因為好多時候 software development 佢有唔同 scenario 㗎嘛，咁佢夠膽就係 deal with 咗你講嘅其中兩個 scenario， 跟住第三四個 scenario 咧就唔 work 嘅。你到即係你 QAC 嘅時候先發現，唔係喎，第三四個唔 work 喎，咁點算咧？咁你要翻去再重新同佢講翻，先發現原來 fundamental 啲嘢錯咗，即係一啲我哋本身以為應該個效果 work， 個底層都應該冇錯啦嘅嘢咧，原來個底層就會錯咗，就真係要入翻去睇究竟個 front end 同 back end 個 logic 係點樣，先至可以 make sure 後面 run 得 smooth 咯。即係話去。即係話，其實如果嗱，即係我講如果啦，我哋一路講落去啦，咁大家就會聽啦。咁嗰啲心法其實真係唔識噶嘛。如果未寫過 software，咁你如果我今日戇居居就咁去 Claude 嗰度開個 account，咁我唔覺得會有人引導到你點樣用個 Claude Code 噶喎。可能你咪當個 Lovable 咁用，咁唔掂噶嘛。咁呢個位我想問 Alex 直接就係，因為其實 Alex 都做咗好耐，同 IT 相關嘅 VC 嘛，其實有好多 term 或者好多效果或者好多 features 咧，其實你係講到出嚟嘅，即係你已經比 layman 熟悉好多噶啦。但係我唔係一個好嘅例子啊嘛，我讀書都係 computer science 嘅，不過之後冇咁你變咗我係有個底喺度啊嘛。但係我當一個我唔係讀 tech 嘅，即係我讀書係讀 business 嘅，我唔係讀 computer science 嘅。咁我當年其實冇咁多 GUI 啫，其實我都係寫 C 啊嗰啲，我全部都識噶嘛。咁只要幾廿年之後，其實嗰個基本概念我喺度啦。我喺度諗，如果一個人係，大家都聽講係 Claude 勁喎，咁我今日只要走去生擺低20蚊 subscribe 咁開始。咁我睇唔到佢有一個好似阿師教我哋嗰個方法啦。呢啲嘢應該咁做嘅，你應該做嗰啲部分先。不過咧，你又唔使打曲等。其實佢冇人教嘅喎。我就算睇翻嗰啲 getting started 喺 Claude 嗰度，佢都冇教。嗱，當你去到好 tech 嘅時候咧，佢就唔係好似阿師咁教我哋噶啦嘛。佢去到啲好重口味嘅，咁你唔係 tech 底，你又唔明嘅喎。即係我諗阿師係 assume 咗佢幾廿年嘅心法，覺得話翻俾你知，其實係咁做嘅。但係一個冇人教過嘅人就做唔到咯。我會要睇翻想做咩先，即係究竟係自己本身已經有談 business，然後純粹想 automation。
即係成個 workflow 個 efficiency 要好啲嘅話，咁其實唔需要自己標個 app 出嚟啦，用而家最 hit 嗰個mood board 咁可能都得啦。咁我估如果要去到好似而家講咁多心法，要標到先好複雜嘅嘢，咁我估就真係要個目標係整個 product 出嚟賣啦。concern 比較多少少啊。如果唔係，你買個 MacBook Mac Mini 翻嚟裝mode board，跟住駁晒落去自己公司嗰個 server 或者就咁自己公司即係電腦嗰個 message 電腦嘅所有東西就已經可以幫你 run 到好多嘢噶啦嘛。所以我估係睇個 purpose 係咩先，即係想 build 個 product 出嚟賣啊，定係純粹自己或者 for 自己公司用啦。咪就算自己咧，其實嗱，我諗最簡單 CRM 啦，我諗個人你成日都會有個或者 to do list 啦，我諗第一個都係玩 to do list 嘅。to do list 咧，其實有個得意嘅地方咧，就係如果你就咁用 Lovable 啊或者 code 咩都唔識嘅情況底下去寫出嚟咧，係有機會成個喺個 front end 度寫晒嘅，因為你 to do list 我連個 database 都擺埋喺個 browser 嗰度，咁你就咩都唔使啦。然後咧，你都唔需要有呢個認知咯，因為你連 database 都唔使駁。係啦，你嗰個問題就係、你一般人咧，你唔會知道，你唔會理解究竟咩係 database 啊，個 database 擺邊度啊？點解個 browser 有個 database，個 server 有個 database？喂，乜嘢鬼叫 client server？咩鬼叫 cloud？即係你有好多嗰啲基本嘢，如果你係冇去諗或者冇去想要學咧，嗰啲係唔會 work 咯。如果你做 beyond to do list 嘅話，咁即係個答案就係點樣都要，即係我諗咧，我而家開緊班啦，我領略到嘅咧就係呢個始終都係 software development。縱使你而家唔使每一行去寫，縱使係易咗，但係都係 software development。啱啊，所以唔學咪唔得咯。嗱，譬如我當又不至於純粹 automate 我日常工作啦，我當我有一間小公司，咁我要寫套 system 去做某一啲嘢嘅，即係自己人用嘅啫，我唔係拎出去賣。咁可能都好，如果用 Lovable 嘅話，有冇阿師教我嘅話，可能我好快就又去到一個位就頂住咗嘅咯。可唔可以咁講咧？喂，我會，所以嗱，其實而家我都喺度疑問緊嘅，究竟即係我成日嗰個最大嘅疑問，我嘅 thesis 咧就係乜嘢人因為 Vibe Code 呢個嘢呢一樣 skill 係會帶嚟最大嘅 productivity gain 嘅。嗱，當然啦，如果我哋 assume 幾類人啦，第一類就係 software developer 啦，本身已經寫開 program 嘅，就算唔用 AI 都識寫嘅嗰類人啦。有一類就係譬如即係你當呢類都拆開啦 ，senior 同埋 junior 啦，你會拆開啲好似阿 Jane 嗰類人啦，即係話佢好接近 software development， 但係佢從來都未寫過 code 嘅呢一類人啦。又有啲好似阿 Elaine 地咁嘅人，就係寫 design 嘅。但係從來都未接觸過 software development 嘅，咁究竟邊一類嘅人，又或者再遠啲，佢淨係寫文嘅啫，佢係一個 writer 嚟嘅，即係從來未接觸過 software development 嘅。究竟邊一類人因為 Vibe Code 呢樣嘢而引嚟更加大嘅 productivity gain 咧？呢個就係我好想研究嘅一樣嘢。你揾我嚟做白老鼠得㗎啦。即係唔係淨係白老鼠咁簡單，即係我想研究下咩類型嘢嘅人。喂 Abraham，你就應該加入呢個班啦。原來有呢個班，我都完全係唔知。講咗好多鑊啦。哎呀，我快啲 join 啦！唉，快啲 join！喂，大佬你聽過幾次喎？我要攞翻啲重溫出嚟篤爆你先。係啊，係時候啦，我係時候要我哋會有3月 cohort 嘅，應該會有。3月 cohort 得啦，好啦。3月我哋改。喂，我趁呢個時候買埋廣告先。喂，我哋嗱啱啱開咗1月嗰個班啦。咁1月嗰班咧，嗰個定位咧就係我唔理你咩人啦，總之就 join 啦，因為我做緊一個實驗。OK。3月咧嗱，我會出一個濃縮版嘅。3月咧就係 focus 係真係想做 startup。
仲要係 tech startup， 仲要係 B2B AI tech startup。OK， 如果你係想做呢個乜嘢咧，就報名3月。呢個係一個濃縮版，4個禮拜嘅啫。咁希望咧4個禮拜之內，你做到一個能夠俾你開頭幾個 customer 會用嘅一個 prototype， 咁啊 show 咗出嚟，試到有冇料到，咁就睇下可唔可以變成一個有用嘅 product。計正版4個禮拜其實好夠噶啦，好夠噶啦。我哋4個禮拜 feel 勁好多嘢。夠啦，但係呢個要快到 commitment 嘅，要 commitment 咁樣。如果有興趣咧，跟住我哋先，或者跟住我 LinkedIn，我 Alex LinkedIn 都會睇到噶啦。我哋開始收人噶啦，3月就係咁。我想問咧，1月呢個咧可唔可以插班？我聽下咧都好有興趣，我覺得好似幾好玩嘅。呢個 offline 可以再傾。哦，OK，俾條 payment link 佢，唔該。好，因為係啊，其實頭先翻阿師個問題咧，因為我自己阿師咁樣講咧，我都問緊自己，究竟我係一個即係咩 stage 或者咩 level 咧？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又未去到software development 嘅，即係我係冇一啲即係掂個 structure 啊，或者寫一個成個系統有 different parts 嘅嘢。咁但係你話coding 嘅 logic 咧，或者有啲 terms 我係認識嘅，即係例如嗱 technical 少少，譬如有啲叫做 separation of concerns， 咁就即係話你個 program 裏邊，即係你可能譬如你間公司裏邊，你唔同員工你就分工啦，你唔好一個人全部都係打雜嚟嘅，咁就會好亂噶啦咁。有啲 concept 嘅，咁所以我會話我即係都係一個我識啲 coding，但係未去到 software engineer 嘅部分咯。咁 AI， 我覺得即係我喺用呢一啲工具嘅途中，我係即係有啲咩嘢學到嘅咧，就係一啲真係 software development 嘅一啲 steps 咯，或者有一啲嘢我呢一刻咁樣諗，我覺得用呢個做法 OK 喎，咁但係 AI 有時會提到，咦其實你之後可能會遇到唔同 scenario 會出問題喎，其實好難 maintain 嘅喎，咁你要再諗下你係咪真係要咁設計啦咁樣，咁 AI 係幫到我做呢一樣嘢嘅。冇錯，所以我會覺得其實 Eric 你都已經係好 advanced 啊，即係你頭先講 separation of control 呢樣嘢咧，我哋都冇我哋上堂冇講到咁深入，即係呢個即係如果我講緊俾阿 Jane 聽，就係點解琴日我話俾你聽，喂嗰個即係我哋咪有2個 system 嘅，有一個 system 唔應該知道另外一個 system 做緊乜噶嘛，因為如果佢個個都知，咁咪炒到亂晒，好似 spaghetti 咁咯。呢個就係其實就係嗰個 concept of separation of control。anyway， 咁咧嗱，但係我哋即係我會希望咧，其實我其中有一個諗法咧，就係我掟多啲呢一類型嘅 keywords 俾大家，即係譬如spec driven development 咁啊，咁你唔知係咩嚟㗎，唔緊要，你只要識問就得㗎啦，你只要識話喂。根據即係你同翻阿 Claude 講，或者各大 AI 啦，喂，根據 spec-driven development， 你應該會點做啊？咁跟住我遲啲會掟啲唔同嘅 term 出嚟，譬如 SDLC 啦 ，software development life cycle 啦。咁你又可以問，喂 ，according to best practice of SDLC， 應該點做咧？咁因為你有時咧，即係因為 Claude 都係developer 寫噶嘛，所以佢特別似一個古板嘅 developer， 你問錯嘢咧，佢又會答錯嘢嘅，所以你要識得呢啲咁嘅 term 咯。佢根本就係一個 outsource 印度嘅 developer， 即係因為我做開 PM， 我都係同開啲 outsource developer 對口噶嘛。我而家西得唔得啊？就係冇印度啦，菲律賓。廣西佢個 style 就係印度啦。唔好意思，因為你如果你係即係你普通話普通話都好，佢都會問你啊點解你咁標啊咁，但係印度嗰啲就唔會話啊你叫我咁標咁我標咯，如果標錯咗佢仲同你駁嘴同你嗌交嘅。Claude 而家就係呢個狀態。
我覺得係咁咯。好有同感啊！所以去到呢個位，咧，我即係叫呢2-3個禮拜比較多用 Claude 之後咧，我一路諗緊，其實有冇辦法係幾個唔同嘅 AI persona， 即係其實 AI 本身有 persona 嘅。嗯哼，我點樣混合佢？我如何混合地用佢啊？冇錯，冇錯。會唔會其實我哋 plan 個 project， 好似我哋覺得揾 Claude 去 plan 個 project 都得啦。但係會唔會再面頭仲有幾陣係可以再近人一啲嘅 AI 幫我哋手去做呢啲部分咯？其實我諗 AI 唔係你用 ChatGPT 嗱，正常其實而家我越整越少用 ChatGPT。不過 anyway，ChatGPT 咧為我嚟講咧就係比較一個business centric 嘅人啦。佢比較似一個你會傾偈嘅一個 friend 多過個 tech 人啦。Claude 就係一個 tech 人啦。相傳咧嗱，我 Gemini 我用得好少啊，我自己。相傳話 Gemini 似一個 designer 喎，我唔知係咪啊？咁所以我聽過有人話寫 GUI 俾 Gemini 寫，跟住翻嚟寫 backend 俾 Claude 寫。如果你寫 documentation 就俾 OpenAI 寫，你可以咁樣去分嘅。嗱，但係咧，其實另外一個做法咧，就係你就係用 Claude 都可以叫佢 assume different persona 噶嘛。你可以分幾個 project，然後你就話你就係一個 analyst 嚟㗎啦，你就係一個 developer， 你就係一個 GUI designer， 咁你就分開佢哋，叫佢哋各自做自己嘅嘢，咁都 OK 嘅。我都係用緊差唔多呢啲方法，因為我譬如寫 spec 咧，即係去係思考層次、討論層次咧，我會用 ChatGPT 咯。咁有一個原因就係咧，因為 Claude 太貴。如果咧你喺度同 Claude 搏鬥咧，篇文變到好長咧，佢就開始亂噶啦。咁佢亂咧，你就要更加多嘅篇幅去解釋，跟住就會超級貴咯 Claude。咁所以我 discussion 嗰 part 咧，我就同 ChatGPT 傾咗先。咁我就同佢講話，你傾到咁上下，喂我而家要掟呢嚿嘢俾個 agent 做啦，咁你幫我寫個 menu 出嚟啦，咁樣。冇錯，其實呢個過程咪就係一個 design 嘅過程咯。咁即係只不過嗱，我哋即係平時做嘢就係分，你就係分咗 business 嗰個 design，跟住 technical design 啊嘛。咁你 technical design 咪俾翻 Claude 做咯。你話嗱，有個咁嘅 business requirement，你幫我諗下要用啲咩 tools 啦，或者用啲咩 library 啦。咁你問佢，佢會 design 噶啦，design 咗跟住先做咯。咁所以其實所有嘅大嘅 feature 咧，都係要佢諗清楚先好做咯，唔好就咁叫佢做。佢好中意寫 code 嘅，呢個係一個即係 Claude 係一個好中意寫 code 嘅 developer。咁你成日要撳住，你唔好寫住，幫我寫 document 先咁。係要開咗 plan mode。我見其實阿 Boris Cherny 咧，即係做 Claude Code 嘅嗰個人咧，個 product lead 咧，佢其實佢都有推介一個 trick，一個 hack 啦，就係你 Claude 裏邊你可以俾幾個身份佢，即係 as an agent 咁樣，即係你可以係一個 code architect，即係一個 MD file，一個 markdown file，就係專寫晒身為一個 code architect 嘅，即係佢呢個身份嘅角色要做啲乜嘢嘅，要 check 啲乜嘢嘅，就寫晒係嗰個 MD file。跟住simplify， 即係有時佢寫啲曲太複雜噶嘛，咁佢就有另外一個 agent 咧，就係幫你 simplify 成件事，唔好咁 redundant 先。咁又有另一個 agent， 又係即係另一個 MD file， 跟住之後 verify before deploy 咁樣，咁又係另一個 MD file。可以喺你即係可能你標緊嗰個 repo 裏邊已經有呢一紮 agents 嘅時候，咁你標完你認為啱嘅 business logic。咁再 call 呢幾個 agent 翻嚟，你根據呢幾個 MD file 去幫我 review 一次啦，咁樣，咁個效果就已經好好多啦。咁當然啦，個 token 會貴啲啦，因為你等於成個 code base 嗰 part 要重新睇過嘛。咁跟住有啲人咧又會 suggest 話其實你可以用 Gemini 幫你睇一次，即係互相 cross check 啊，你俾多幾個 developer 幫你 code review 啊嘛。咁但係當然啦，即係你介唔介意將個 code base 俾 Gemini 嗰邊又睇到啦？咁
咁如果唔介意嘅話，其實可以俾 Gemini review，咁又係一個方法，令到呢個 code 穩陣啲。其實有個方法㗎，以前咧即係最初 AI 出現嘅時候咧，又都講緊一個 AI bagging 嘅嘢，就係將唔同 model 溝嚟用啦。咁依家咧喺咁多唔同 Gemini 啊、ChatGPT 啊嘅情況下咧，其實如果你將你喺個result 度問完 Gemini 嘢，然後同 Claude 講呢個係 Gemini 講嘅喎，你覺得啱唔啱啊？咁樣多數佢個 result 會係再準啲嘅。好 developer 啊，成件事。係咪叫鯰魚效應？煽風點火，攞幾個用錢嚟買幾個唔同 style 嘅人喺度互劈。唔係，其實我琴日都係咁啊，我即係兩個都係 Claude 嚟嘅，但係我佢各自管自己個 repo 啊嘛。咁跟住呢個又話係佢嘅錯，佢又話係你嘅錯。喂，咁我話喂，你自己傾掂嘅呢單冇結果。呢單嘢唔係我跟開。係啦，佢話呢單嘢唔係我跟，我話唔係，佢話係你跟，就係咁。喂，咁嗱，我講翻去個題先。如果我哋話一人公司，其實咧，我會想講另外一個角度咧，就係其實一人公司唔係淨係寫 program 噶嘛。咁其實咧，我覺得而家咧 Vibe Code 咧已經去到嗰個好似嗰個最近嗰個龍蝦巴嗰個階段嘅，即係話你唔係淨係寫 program 先用佢，因為即係我都係我咩都唔離唔開 program 啦。不如即係譬如好似我而家開個3月班，咁我做個 landing page，咁咪就係又係我要諗啦。咁啊，其實嗱嗰個過程係點樣？不如我話俾大家聽，即係我嗰日咁我哋開會啦，開會咁啊傾呢件事啦。我哋自己開完會咧，咁有個 meeting transcript 啦，咁我哋即係決定咗啊要做啦，3月做咁樣，我哋傾咗。跟住我訂咗個 meeting transcript 就俾 Claude 啦。嗱嗰時唔係 Claude Code 嚟嘅，嗰時係 Cowork，Claude 嘅 Cowork。咁其實係好接近嘅，你當係 Claude 啦。咁我俾咗個 meeting transcript 佢，我就話嗱，你睇睇個 meeting transcript。咁我哋諗住做個咁嘅 program，你幫我諗下要點樣去寫個 one pager。咁我第一步咧叫佢寫個 one pager，寫個 document 出嚟。咁佢寫完啦，咁我同佢改咗幾雲，改咗幾雲之後咧，咁我就話 OK，而家差唔多啦，我覺得 OK 啦。咁跟住你照翻我哋上次做嗰個 website 嗰個 style，幫我做一個 landing page 出嚟。咁佢做啦，咁呢個當然易到不得了啦。咁整完 landing page，咁跟住我話喂，但係同上次唔同喎，上次我直接收錢，我今次想啲applicant 咧填咗個表先，咁跟住佢就開始問我啦，喂，你想填表啊？你想用咩表啊？要 Airtable 啊？Air 係咪叫 Airtable 啊 ？Google Form 啊？定係點啊？咁佢又俾咗幾個選擇我，咁就話喂，呢個又好似仲有其他嗰啲 tools 嘅要錢嘅，咁跟住我喂，你唔好搞啦，你自己寫啦。咁跟住佢話喂，咁 data 都要擺嘅，你不如係咪擺翻落 Google？ 我話唔好啦，我橫掂有 database， 幫我直接掟落 database。咁跟住佢話哦，咁人哋apply， 你想唔想收到 email 啊？如果你想收到 email 咧，你要 sign up 呢個 tool 喎。咁我話喂，跟住我話喂，我哋有 AWS， 咁不如全部嘢掟晒落 AWS 嗰度啦。咁跟住佢又話喂，咁好似有少少 overkill 喎，不如咁啦，嗱，我幫你寫前 front end 全部自己寫 data 咧，就傳落去一個 cloud database。咁跟住你 AWS 可以 send 到 email 咧，你俾個 key 我得噶啦，咁樣搞掂。咁咧結果咁就係尋晚嘅事啊嘛，搞掂晒，跟住而家出咗街啦，咁啊即係成件事就出咗街。咁你又當呢件事都係 tech 地咧，但係就唔係一個寫 program， 唔係純粹一個 program 咯。呢個就係似即係以前 marketing 會做嘅嘢啦。咁嗱，我想講嘅嘢咧，嗱呢度又係想討論下嘅。以前咧就嗰條界咧就係話，盡量唔想 marketing 嘅人需要 depend on developers， 因為咧如果咁就會好乞人憎啦，因為啲 developer 梗係唔睬你噶嘛，你 marketing 成日要改嘢噶嘛，咁啲 developer 又好麻煩噶嘛，咁於是咧以前咧成日都會有一個動作咧，就係我哋會將 marketing 要用嘅嘢咧就拆開，
就嗱你哋自己買 Framer 啊，或者係咩，就算係用 Wix 都好啦咁樣。咁今時今日有咗 AI，係咪 marketing 都可以自己 vibe code 呢啲嘢出嚟咧？咁呢個又係我想即係好想去研究嘅一樣嘢嚟。咁所以嗱，其實有想問嘅咧，就係 Alex 我想 say no 噶，阿 C，即係你問係唔係 programmer，係咪 marketing 嘅人都可以做到一啲 programmer 一啲簡單嘅 coding by using AI tools 咧？我覺得個答案就係佢哋冇呢個 mindset 咯。佢哋都唔之後咧，佢哋都唔想係 acquire 呢個 mindset 咯。即係例如唔想 OK，我會覺得係其實好簡單，email 係點 send 㗎？佢哋唔會覺得 AWS 可以幫我 send email 咯。唔係，但係調翻轉，如果原來有一啲 platform， 有啲 service platform 係 send 到 email 嘅，而嗰樣嘢可能就係一啲幾個 platform 佢用開，可能佢用開 Airtable，佢用開其他簡單嘅 CRM， 就幫佢做呢啲嘢啦。咁佢會叫個 AI。Claude 又好，其他 AI 都好，就叫佢將佢呢一啲佢本身識嘅嘢，叫佢 link up 埋，幫佢做 automation 咯。我覺得阿 C 咧仲係想叫人學做一個 developer， 不過咧就易咗，你就唔使點啲 code， 但係你教嘅方法咧，你基本上都係教緊一個 software developer。咁阿 William 講嘅意思咧，其實不如你唔好教我做一個 software developer 啦，我其實真係聽唔入耳咧嗰啲嘢，咩前邊後邊中間啊咁，我唔介意去學，不過我真係冇乜興趣去聽啲 software developer 嘅心法啊，嗰啲結構啊咁樣，係咪咁嘅意思啊 William？ 我有冇理解錯？唔完全係嘅，我覺得其實係嘅。我諗對於一個用家嚟講，佢未必需要，佢未必意會到佢需要知道喎，又或者佢真係唔需要知道咯。即係如果我哋翻去我係住客，同埋我係咪水電煤水喉全部要識晒咧？就係原來我識咗可以慳錢嘅，即係原來我識通渠，我就唔使請個通渠工嚟通啦，咁係好事嚟嘅。However， 原來我要拉個晒屋企啲電，我要落去樓下個電箱度去熄咗個電掣嘅，然之後我冇鎖匙嘅。咁我唔會學點樣去開鎖噶嘛，明唔明啊？即係我唔為咗要打開嗰道門去學識開鎖，然後就爆入去就拍熄嗰隻，我唔會，我都係要 call 管理公司嚟幫我做呢件事嘅。咁我覺得係有分別嘅。有啲地方就係啱啱通渠嗰樣嘢係幫到我手嘅，即係我唔需要 call 通渠，我可以自己做。但有一啲嘢就係，其實去到嗰一個位咧，就可能應該係我需要同人 collaborate 啦，又或者我需要用一啲 service 咧，例如好似我哋可能我哋 set up 個front end 唔係用 AWS， 而係用一啲Vercel 咁樣。其實當然佢都係好 programming 啦，但係佢應該係一個簡化版咗啦。然後我會諗緊，可能 for 某一啲 user 佢需要再簡化啲版，可能就係 Lovable。原來第時 Claude 同埋 Lovable 係連得埋嘅咁嘅 concept 啦。咁嘅時候，其實可能對於佢哋嚟講，佢哋要做一個 prototype for pitching 就已經足夠咯。其實我都好認同阿 William 講，即係我親身嘅經驗就係之前有一個 project 就係要周旋喺 marketing team 同埋 tech team 之間嘅 PM 啊。咁其實有三個狀態嘅。第一個狀態就係假設佢已經有 IT team 啦，嗰間公司所有嘅 database 啊，所有本身個 core app、core product 其實就個 IT team 負責。咁個 marketing 嘅人佢唔會想另外走去說服翻 IT 人，你不如俾個權限我去 connect 你個 database， 然後 connect 嘅嗰個 app 係我自己 build 嘅咁樣。咁啲 IT team 一定唔俾噶啦，即係你明明出邊用錢可以解決到嘅嘢，你出邊買一個 SaaS 翻嚟好地地，嗰個已經有 SOC 2噶啦，咁博嗰個咪幾好咯？做咩要另外自己 build 咧？咁我估個難度喺嗰度，同埋除非係個 IT team 已經 pre-approve 咗啲 AI tool，pre-approve 咗一啲 vibe coding tool 係可以放手俾 marketing team 去用。如果唔係都難啲，咁但係暫時我都未見到一個咁開明嘅 IT team 住啦，即係 no offense。咁但係如果話嗰間公司係
細到其實都冇分話 IT team 定唔係 IT team 嘅，大家都係既做 IT 又做 marketing 又做 PM 嘅，咁咪唔緊要啦，咁咪大家一齊快 code 咯，咁即係睇狀態，睇下嗰間公司嘅狀態係點。我知阿師好想所有人都開始有呢個 super power 就可以自己 build 嘢。嗱呢度有兩個方向去睇嘅，即係寫 software 呢個 super power，當然我想多啲人有啦，因為我覺得咧將呢個 power 鎖晒喺啲 IT 佬身上咧係好唔正常嘅，因為唔係其實我係好想知道，如果一個 design focus 嘅人開始都可以寫到 software 出嚟，呢個世界會美好好多咯，我相信。因為而家個世界非常之唔美好，過度嘅，即係由 PM 開始先咯，即係 PM 又聽得明business requirement， 又聽得即係又同 designer 溝通到，又同到 developer 溝通到，由呢度開始先咯。跟住等慢慢，因為始終大家諗嘅個 mindset 就唔同，我發現淨係做 design 或者淨係做 marketing 嘅人，佢本身個 mindset 就係唔會習慣對 terminal 咯。咁啊，慢慢影響越嚟越多習慣對 terminal 嘅人咯。我都明嘅。就算唔講 terminal 啊，即係就算唔講 terminal 呢一部分嘅硬技術啦，我覺得係成個軟件開發流程咧，係其實已經係即係我覺得係先要解決先啊，即係話先要知道咩叫 planning， 咩叫 implementation， 咩叫 testing 呢三步先。即係點樣去 plan 一樣嘢，點樣 design 一樣嘢，點樣去做佢出嚟，做咗之後要點樣測試，測試完點樣 loop 翻上去，你需唔需要俾出邊嘅人試嘅，定我自己試嘅，定點樣樣？我覺得呢個流程，呢個 concept 本身要同 designer 講咧，已經唔容易嘅。其實可能係，因為有好多時候 designer 會覺得我一開始 design 咗嘅嘢，咪就完成咗咯，而未必有 iterative 嘅 development 呢個概念噶嘛。但又咁講喎，即係其實對於中小型公司嚟講咧，即係裝個 mode board 個龍蝦 board 咧，其實可能就已經夠玩嘅咯喎。因為我見已經好多人 share 佢點樣用個龍蝦 board 咧，就係即係可能佢已經駁咗落佢自己個個 CRM 或者駁咗佢個POS 嗰度，或者佢 e-commerce 個 system。咁跟住之後有啲咩問題，佢就可以駁到打電話俾你，即係佢幫你 mon 住個 system。然後我突然間啲 infantry drop 咗好多或者唔夠 infantry 嘅時候，一係就叫佢自己去落 order 補 infantry， 一係就佢可以打電話俾你通知你去做呢件事咁。即係其實我覺得如果係中小企，可能裝個 mode board 就已經夠啦。我想回應翻阿師講話，即係而家 designer 如果可以寫曲有幾美好啦，但係我想講咧，而家個 market 咧其實係 cut 緊 designer 位咯，即係呢個係一個事實嚟嘅，呢個已經係因為當 AI 可以做到 graphic， 當 AI 可以做到 development， 佢哋都係即係嗰啲employer 已經係覺得咁其實我唔需要有 designer 啦。即係因為其實就算冇 AI 之前 designer 個價已經係低㗎啦嘛，已經尤其是 graphic 嗰啲啦。咁跟住而家就係連埋 UX， 跟住就成批可以 cut 添，即係 headcount 香港係真係 cut 咗好多 UX 嘅 headcount 嘅。咁跟住而家當 Claude 可以自己 build 到個 UI， 其實好多客佢自己本身都唔 care 個 UI 有幾靚咯。而我想講係呢個階段咧，而家啲個 moment 咧，大家都係摸索緊究竟有幾多人係真係，即係有幾多種 business 係真係需要有 designer， 但係好無奈就係呢個摸索階段咧，有好可能係有一批 designer， 呢個 generation 有一批 designer 已經死咗。但係我想補充咧，即係我自己嘅近呢排嘅感覺咧，都喺 Threads 度睇到個 post 啊，就喺度講緊話啲人睇 marketing 嘅 post， 即係如果你係經營 IG、Facebook 或 whatever 嘅嘢，佢哋見到個 post， 佢哋見到好 AI 嘅時候，其實個觸及率都冇啲
比較人化嘅 post 咁多咯。而見到一啲 UI 即係 vibe coding 嘅 UI 喺即係 Threads 上面留 post 嘅話，佢哋都即係個抗拒感係會大咯。咁自然即係我亦都會有個 question 就係 AI 係咪能夠即係喺 marketing 喺 design 方面係咪真係可以咁樣取代咗嗰班人去做呢啲事情咯？因為當個 market 唔接受即係普羅嘅大眾嘅 user 唔接受 AI 出現嘅嘢嘅時候，咁係咪嗰個 demand 又會自然翻嚟咧？可能而家只係一個市場調節緊嘅時間。咁另外阿 Jeff 啊，我答咗呢個嘢先啦。如果嗰個 UI 決定用唔用嗰個 UI 唔係個 end user，係個 business，例如嗰個 UI 係拎嚟餐廳點餐嘅，咁佢幾肉酸你都會用噶嘛。係啊，即係啦，咁所以就會有一類嘅 interface，你會見到係爆肉酸，好討厭，但係你冇辦法唔用咯，因為佢 make decision 去用佢嗰個人，唔係個 end user 決定啦。即係其實如果 B to B 嘅話咧，嗰批user 咧其實已經死咗好多啦，即係我係 B to B 啊嘛。咁而要做 B to C 嗰扎咧，就會翻去做 creative agency 嗰扎 designer， 但係嗰扎 designer 其實就唔係真正嘅 UX 底，佢哋真係 graphic 底咯。咁而家就係即係又好似做 product 嗰個 product cycle， 即係講緊好幾廿年前嗰個 product cycle 就係好之前啲人覺得product 好用，內容 durable 就好啦，個 design 就係好啦。咁但係慢慢就係要靚啦，要 modern 啦，要有 style 啦，咁就開始有 creative 嗰扎人出嚟咯。即係而家其實係慢慢過到去嗰個階段咯。其實咁而嗰扎 creative 嘅人咧，佢學 Y coding 應該係好嘅，不過佢哋更加未必願意，即係以佢哋嘅 mindset。係要有一段長時間嘅 training 俾佢更加願意去做 tech development 咯。唔係我當然我明啦，即係我都知道，即係而家如果我要一個從來都未掂過，即係我呢一個月都令到好多人開始走入 terminal 啦。咁我係希望2-3個月之後唔使再開 terminal 嘅。Anyway， 但係咧嗱，我想即係回應翻 Alan 頭先講嗰一樣嘢，我係明嘅。好似我咁，我以前公司啦，從來都冇請過 designer， 原因咧係一直都覺得唔需要。OK， 好衰嘅我哋。咁我哋係 engineer 底噶嘛，即係我成日都話，我哋公司得兩類人，你一係 engineer， 一係就唔係人。OK， 咁好衰嘅，因為我自己係 engineer。咁呢個問題咧，就係因為個世界係 engineer 主導，因為個 tech world 係 engineer 主導，所以當呢一紮 engineer 人再利用 AI 嘅，喂都做到 OK 喎，咁我唔使請人啦。咁嘅時候就係點解而家即係你會睇到，同埋啲老細啦，你當啲老細就喂 work 咪得咯，使乜咁靚啊，即係之類啦。咁所以點解我會希望 designer 做老細？你去做老細，你就調翻轉頭唔使請 IT 人。OK，呢個係一個我想要去實驗嘅一個方向咯。唔係 IT 人唔使 designer， 係我哋可以令到 business focus 嘅好似 Jane 咁啦 ，business focus 嘅 PM 或者係 designer 去真正 solve problems， 唔使再用 IT 人。嗱，咁我咁樣講好似好衰咁啊，分理我啦。但係呢個係個思維嘅方向。我認為咁樣咧係會對我哋嘅 industry 有啲衝擊，而我唔會覺得 IT 人冇嘢做嘅，因為 IT 人仲有更加 IT 嘅 IT 嘢做。好，講完。咦，咁呢個我又覺得啱喎，即係呢個就係呢3個月經歷過嘅嘢，即係我做咗8年 PM 啦，未有 vibe coding 之前，我係唔識 code 嘅。咁我都唔係話我而家識 code，即係我而家係同 AI 一齊 code 咁解嘅。
咁唔識 code 嘅時候，咁我唯有就係要將個 requirement，即係個 product requirement 個 document 寫得好清楚，寫得好靚，跟住之後又要氹啲 developer， 你幫我做咗先啦，跟住或者佢做錯咗，我要說服翻佢話啊，其實應該要咁樣先啱喎，咁樣即係其實都係一個拉鋸嚟嘅。咁我又 get 阿 C 你講個感覺就係啊，我而家其實唔需要再靠 developer 去做我想做嘅嘢啦。即係好似我哋而家標緊嗰個 portal 咁樣咧，我哋而家標緊一個係俾 real estate lender 用嘅一個 AI tool 咁樣啦，咁係好 specific 係某一種government backed 嘅 loan 嘅嗰 type 嘅 lender 嚟嘅。咁有兩 part 嘅，即係兩大 part。第一 part 就係個本身嘅 AI engine，唔可以只係 call 或者 call OpenAI， 即係中間有啲嘢要搞嘅。咁跟住第二 part 就係嗰個 portal 啦，即係 portal 有分 front end back end 咁啦。咁而家就係除咗 deploy 同埋即係 deploy 上 AWS 之外嘅嘢，嗰啲就要阿 C 幫手，因為嗰個真係太 tech， 我係你講完一紮英文俾我睇，我每個字都明，但係擺埋一齊我唔明嘅嗰種。咁除咗嗰 part 之外，我其他嘢 front end back end 都可以 build 到咯，即係個 AI。有啲咩 in 啊咩 out， 出嚟嘅所有嘅嗰啲 financial analysis， 跟住點樣喺個 front end 嗰度點樣 design， 點樣 build 個 front end， 跟住點樣駁去個 back end AWS 咁樣，即係嗰啲 Dynamo 啊，即係嗰啲比較我聽得明嘅嘢啦，駁到嘅時候，咁其實就係得我一個唔需要有 tech background 嘅人，即係唔識 coding background 嘅人都可以 build 到咁多嘢嘅時候，我就覺得好 powerful 咯。因為本身一個咁嘅 portal 或者咁樣可以做到呢樣嘢嘅 AI engine， 正常未有 vibe coding 之前，成年都唔知有冇出嚟嘅，即係要2-3個 full time developer full stack， 跟住之後做成年，咁嗰度其實就已經幾嚿嘢嚟㗎啦嘛，已經有 cost。咁我覺得而家係可以個門檻低咗好多咯，去 build 個 product。我而家3個月就已經可以出到一個版本，係我可以放心俾 beta user， 即係開始收錢嘅啦，已經嗰個 version。咁我會覺得係中間一定有好多，即係中間日日都同 AI 即係同 code 搏鬥啊，即係同佢拗交嗰個位啊，係痛苦嘅。唔代表冇嗰啲，所以感覺上，阿 Jane 係已經過咗蜜月期咯，進入咗痛苦期。係啊，即係未到老夫老妻，痛苦期係啊，痛苦期日都同我今日先同佢前幾日先至俾佢嘥咗3個鐘 token， 跟住他日日都同佢講唔係咧，呢個 bug 咧，你幫我睇真啲，我要同佢講，我有個 checklist 㗎啦，你幫我 check 晒呢幾個 checklist 係咪其中一個位有 bug， 你唔好同我講冇問題。咁即係我要咁樣同佢講。會唔會威脅同佢離婚，佢就會做好啲啊？要用下 Jeff 嗰個，唔係，其實我而家都未用 Jeff 嗰個hack 嘅，即係話叫問 Gemini 俾個 answer 我，然後懟翻落去 call。我未試到咁嘅，但我就會好似教小朋友咁咯，即係小朋友你教佢1+1點解等於2，一係就用手指，一係你畫圖，一係用各種方法令到佢明。call 其實都係有時候呢種狀態。咁我記得有一次係我要處理一啲 Excel 嘅 processing 嘅問題，咁我唔知原來Excel 佢加減乘除係 Excel 入邊應該基本啦，做到啦，但係一上到去要 front end 嘅 logic 咧，佢就唔係 Excel 嚟㗎，佢係唔知道先乘除後加減嘅，即係呢個我都用咗3個鐘去揾呢個 bug 出嚟，我先至 fix 到呢個 bug。咁我就要同佢一齊 hand hold 咁樣。你不如去嗰度睇下點解唔 work 啊？即係睇下 front end 有冇問題啊？係 back end 收唔到個 file 啊？定係個 front end 個 logic 問題啊？定係點解我同一版裏邊我 A 個 module work， 即係同樣都係要處理啲 Excel 嘢嘅，要翻啲calculator value 出嚟嘅。點解嗰度 work？我呢個 module 唔 work 咧？咁你可唔可以過去睇下咁樣？咁又或者係叫佢你會唔會去第二個 repo？即係我哋有
斬開咗幾個 repo 幾個 module 咧，當係你去隔離嗰個睇下，隔離嗰個 work 嘅喎，我見即係要用唔同嘅方法去令到佢睇到 bug，然後佢先至 fix 到啦。你呢個經驗咧，好似啊，直情係好似係一個比較 senior 嘅 programmer 要同 junior programmer 傾偈嘅狀態。係啊，所以我頭先就話其實同佢溝通就係一個 outsource 咗嘅junior 嘅 programmer 咯，個感覺係好似嘅。跟住之後最常聽嘅就係、You are absolutely right， 但係佢都係改唔到嗰個 issue 嘅。我終於有一日逼到佢話佢唔認為嗰個係 bug。但係我話俾佢聽嗰個係 bug，你去改啦。咁佢終於就話 I believe you are correct。咁佢改完就真係 work 啦，即係就係真係好似一個會駁嘴嘅 junior developer 咁啊。咁我明中間有啲痛苦位嘅，但係最啱尾係做到嘅。即係如果大家真係想試嘅話，係有希望有曙光嘅，可以去試下。係咯，就係咁。其實係個解難能力咯，我覺得即係大於個工具本身咯。即係頭先聽阿 Jane 講嘅所有係點樣解決個方法，即係然後揾翻啱嗰個嘢。只不過而家我哋用 AI coding，咁其實只不過係同個 AI 講點樣去解決嗰個問題。所以我覺得最難學嘅係應該係嗰個解難，即係我哋點樣去諗啲嘢拆翻細，點樣逐個去揾翻嗰個問題出嚟。係。即係呢個其實係本身無論你係 senior 定 junior 嘅 developer， 但係做 PM 其實 PM 都係解決問題啫。我覺得我咁認為啦，都係 engineering 嘅一部分。係咯，但係如果我都會翻嗰句，如果係普通中小企用錢可以買到出邊 SaaS 嘅，咁不如用錢解決啦，唔使 go through 我頭先講得咁痛苦。係啊，就係咁。咁，所以嗱，我都係翻去，即係其實。我哋呢度傾都係想創業啊嘛，所以如果你係想創業嘅，我就會好希望建議，就算你從來都未寫過 program，你可以試下咯。即係暫時咧，嗱，今時今日咧，都個門檻都仲係幾高嘅，因為你都要即係都要 turn to the dark side 啦，所謂即係你要去 terminal 嗰度用啦，暫時都未可以嗱，其實我係好希望可以盡快去到呢個位嘅。喺 browser 嗰個 version 係用到嘅，不過唔知點解佢答嗰啲答案咧係冇喺 terminal 答嗰啲咁聰明嘅，係唔知點解。玩個 prompt 即係而家咧，因為你 code 嗰度，而家已經有3個版本，即係 code 有3個版本，一個就係我哋真係喺 terminal 嗰個正式版本啦，你當有個 web base 嘅版本啦。然後 co-work 其實都係 code 嚟噶嘛，咁3個咧就非常之唔一樣啦。我其實已經咧，我係盡量想淨係用 desktop version 嗰個 cloud code。咁但係咧真係唔會，我即係因為佢又唔肯。總之我唔知係咩問題啦。我諗我唔知係咩問題，但係。佢暫時都唔肯，好多嘢都唔肯做咯。我覺得係因為 Cloud Code 嘅 developer 咧，佢自己都係 developer， 佢會心諗，會用 Cloud Code 嘅人都會開 terminal 啦。冇錯，唔使整咁靚，唔使整得咁好用嘅咁。冇錯，我覺得係佢咁諗法，係。冇錯，佢都係個 developer。所以其實都解釋到點解嗰陣時 N8N 係咁紅。non-code 嘅人都用到。係，但係。即係所以我咪就係話嗱，而家其實你 N8N 做到嘅嘢，不如你就咁 vibe 咗佢啦，使乜？其實背後都係駁 API 啫嘛，你咪就咁叫 code 做啦，使乜？你將個 N8N 寫咗落張紙嗰度，跟住叫 code 做，即係假設，我覺得有少少係。假設緊我哋可能要整間屋咁樣，我哋見到有電批，但係好多人都唔會用電批，都會仲用翻簡單嘅螺絲批去扭粒螺絲。咁我覺得係有少少嗰種嘅心態咯。因為你熟啲啊嘛，你知道嗰嚿係咩？因為對於正常嚟講，個電批，哇，好似好危險噶喎，會唔會突然間批咗我隻手指落嚟㗎？咁樣，即係我明，對於一個 non-code 冇 coding background 嘅人，即係我曾經都係啊嘛。咁會覺得哇，開個 terminal 出嚟，係咪真係 dark web 啊？我記得我哋
我哋其中一個 founder 又話：哇，好似 dark web 啊！咁會唔會驚話會唔會我搞爛咗本身部電腦嘅 setting？即係會唔會我唔小心打錯嘢就會個 AI 就會連我個 OS 都會搞彎咗咁？即係會有呢個 fear 嘅。即係我明對於你哋嚟講係唔合理嘅，你哋會覺得邊咁易搞彎啊？即係除非你 Windows 啫。唔係喎，Windows 反而唔要搞啱佢行 virtual machine 噶嘛。當時即係教啲中小學生咧，即係捉嗰啲中學生啊、小學生啊上台有冇打機咧？你開個 terminal 出嚟，佢哋就即刻自己認咗話有噶啦。即係點啊？即係佢哋上堂打機，可能電腦堂嗰啲咁開住部電腦，咁跟住之後你係咪話冇啊？咁我就開個 terminal 出嚟啦，跟住佢就會自己認話有噶啦。即係見到 terminal 就會驚你出去 check 到佢。佢覺得 terminal， 大家覺得 terminal 係一個 magic 嘅黑魔法。即係我估阿知你都要明正常人諗緊咩先，係咯，即係要慢慢咯。所以我見到而家上你堂嗰啲人咧，即係包括我係你其中一個係好痛第一個苦嘅，我明嘅。教士啦，係會唔知點做嚇，即係佢嚇點解咩 CD 啊，咩 LS， 即係要做啲咩？我而家就知發生咩事啦，我自己都會打。但係一開始嚇，即係點啊？你叫我打咁好啦，我打啦咁，即係信你嘅啫。即係如果你好似之前嗰啲crypto 咪有好多騙案咧，就係、教你點樣開新 token 嘅，你要上新 wallet 係啦，你要上 chain 嗰度搞嘅有啲嘢，咁啲人就真係走去報 course 或者跟住 YouTube 片去做啦。做完之後發現佢 wallet 裏邊啲錢俾人偷晒咁，因為你唔知你打緊啲咩啊嘛，你只可以信嗰個人話俾你聽，啊你就係呢個 terminal 黑咪掹嘅呢個 window 嗰度打啲嘢，咁佢就 work 噶啦咁樣。咁我明一開始嗰個 fear 喺邊嘅，咁唯有靠阿師你慢慢即係做呢個教主去宣揚下，等大家認識到呢個 super power 啦。其實我其中有一個 dream 咧，就係、所以我點解咁想多啲人去試，因為我想睇多唔同種類嘅人去接觸呢件事咧。而嗰個難度喺邊度？即係嗱，我當然明啦。第一個難度就係要開 terminal 呢件事啦。咁但係如果我要將個 terminal 收埋喺後邊，咁我要開翻啲咩俾你先？咁呢一樣嘢，我想多啲 case 去研究呢件事咯。我覺得其實拎 GitHub 做例子就知㗎啦，即係其實 GitHub 同 GitHub Desktop 都同一樣嘢嚟啫嘛。但係有咗 GitHub Desktop 之後，其實大家會覺得用 GitHub 係容易咗好多嘅。咁啊係，直到有 Code 之後，係或者 Code 佢個 browser version 或者 desktop version 啦，嗰個 UI 個感覺上就已經冇咁得人驚。其實佢嗰個 web base 嗰個 code 已經係想做到呢樣嘢，但係都仲未係好咯，唔知啊，所以我會好想去研究呢件事。因為點解我會提呢樣嘢，係因為例如做遊戲先算啦。喺遊戲世界裏邊，我哋都想啲 designer 將啲 game 嘅 assets 都擺埋落去個 repo 度噶嘛。係啊。咁所以佢哋係唔能夠淨係用個 game engine 做嘢咯，即係佢哋唔能夠淨係用佢哋個 desktop software 做嘢。我哋都想佢哋，喂，你都知道點樣去扯個 report 落嚟，點樣擺啲 asset 落去，點樣 test 完之後，你話 test 好嘅，擺翻喺嗰個位，等下一個 team 嘅人可以接手啦咁樣。咁喺冇 GitHub desktop 之前咧，係冇可能叫到佢哋做㗎。即係你叫佢哋點樣去 commit 一樣嘢，點樣去做 pull request 係唔可能做到咯。我即係有咗個工具之後係爭好遠嘅。係啊，爭啲 visualize 到嘅掣啊！我 terminal 我而家認真諗翻就係terminal 你所有都係要入 command 噶嘛，冇掣俾你撳噶嘛。呢個位我估係即係點解啲人會中意用 Zapier， 就因為佢有嚿 module 俾你轉嚟轉去，即係 visualize 到啊！即係如果係啲嘢 visualize 到，我想象就係個樣都做好似 Lovable 咁樣，但係佢俾你睇到原來 front end 同 back end， 即係起碼最基本呢啲，你個 structure 你睇到先，咁跟住之後可能會容易啲，即係嗰啲 drag and drop 咁樣，會容易啲俾 non-code 嘅人，即係 non-coding background 嘅人可以接受到。
如果以 IT 人嘅角度講，就係、你永遠都唔會想睇到1010啊。係，係啊，係即係好似我媽咁，佢有時咧，佢個電話咧，佢好驚入咗 settings 嗰度教咗啲咩嘢，跟住佢又會睇唔到咁，即係咯，會有呢個 pain 喺度。或者咁講咧，其實係唔同 level 嘅人咧，佢對一個版面嘅 learning curve 都唔同咯。即係阿媽就可能對 setting 呢個 UI 已經打咗個冷震啦。咁 designer 對 terminal 呢個 UI 其實係你冇嘢教我點樣行下一步。即係就算我知我自己想點做，但係你冇嘢教我行下一步。咁而即係 Cloud Desktop 點解好似好用啲咁？係因為原來我第一步要問問題，咁我就識得問問題啦，咁樣即係類似係咁咯。我覺得好似有少少去咗呢個 psychology 嘅討論咯，即係有少少就係點解亞洲嘅 web page 都係比較 compact 啲，然後歐美嘅都比較 straightforward 啲咁樣。係，其實呢個我覺得就係 UI UX 嘅範疇咯，已經去到。但係當 design system 同埋 template 出咗嚟之後，個個都覺得唔需要我哋啊嘛。係，即係而家有 AI 之後就其實連 developer 都係啊，即係啲公司都開始炒啲 junior。係啊，即係其實各行各業都係嘅，marketing 嘅其實都係啦，係咯。好老土講句就係咯，唔係。所以咪就係其實係識用 AI 嘅人 replace。係個 terminal 同埋即係可能今日嘅 Cloud Desktop 之間，可能要喺 UI UX 嘅層面加多一層咯。因為如果有一樣嘢冇得拗，就見到要打 command 就腳軟咧，咁可能 Cloud 要做多少少嘢。咁就更加多人係你要等 Cloud 做多少少嘢，定係你去做多少少嘢？即係呢個就係我成日會。我或者你哋又會覺得我推人落火啊！但係我會覺得如果你能夠，你真係好少㗎咋，即係你伸隻腳落水 ，OK， 咁你就跳落水啦。咁我唔好教啲同學仔RM 減 R 咁樣，唔好教佢。係啊，RM space RF minus 星咁樣。你唔係 admin 冇事嘅。今日差唔多啦，嗱，我諗咧到最後我想講就係今時今日其實真係一個人或者兩個人，你真係可以做晒所有嘢噶啦。你所有即係我而家會用一個 AI native 嘅方向去想像。所有嘅 task 其實真係會係咁咯。咁嗱，你用一個層面去諗咧，就哇咁好多人冇嘢做，係噶。咁所以你要做老闆咯。做炒人嗰個唔好做被炒嗰個。OK。其實要有嘢做，就係呢個世界總有啲嘢有需求嘅。你 fulfill 到個需求就有嘢做咯。就係教人用 AI 就已經大把你做到你唔做啊！嗰個 N8N 嗱，之前我諗而家唔知係咪仲係咁啊？你去教人做幫人做，而家嗰個咩龍蝦巴，你咪教人做幫人做。係啊，龍蝦波咯。係啊。超多人喺 Thread 嗰度 share，裝完之後教人做咯，教人剪片咁樣，大把嘢有得做。總之咧就係唔好覺得個世界8我都話我休息下先，因為點解突然間會跑出嚟嘅咧？好似背後有啲人推手咁樣。我唞2個禮拜睇一個世界變成點先至去搞啦咁樣。啲人話有後門啊嘛。有後門啊，可能全部走上去北韓啊。有人走去 call 嗰啲即係後門冇閂嗰啲龍蝦波，咁已經 call 到幾萬個啦已經。所以如果大家而家係有用龍蝦波嘅，記得閂後門。Exactly 係邊個 number 嘅後門我唔記得咗，你問 AI 應該會答到你。
係啦。係咪又有嗰啲 SSH 唔閂門啊？嗰啲之類啊？唔好記得 detail 啦。呢2個禮拜都完全冇理呢件事。係啊，我都唔理，我等個世界等佢冷靜一排先。如果成個月都仲好多人講咧，咁我咪參與下咯。好少可阿師，你之前係會即刻 order 買嘅喎。之前嗰部手機嗰部咩 Rabbit 開班嘛，真係唔係我會繼續努力，我會研究下點樣可以讓多啲人有呢個 super power 嘅。趁阿師得閒咧，即係你捉住佢，叫佢教你點用 terminal 啊，真係手把手咁教。唔係我咪話嗱，其實我開班嘅原因咧，其實唔係你哋要聽我講嘢，咁聽我講嘢冇咩大意思。主要就係你有問題嘅時候可以問我嘛，咁所以即係 anyway，我諗我會繼續努力嘅。我想研究下點樣可以令到多啲人可以擁有呢個 super power。其實係過咗嗰個對於 terminal 嘅恐懼之後咧，過咗海就係神仙。我而家個感覺就係即係其實因為嗰陣時唔識點樣 set up 個 terminal， 然後唔識點樣 set up 個 GitHub， 即係我知有 GitHub 呢樣嘢啦，我都有 account 啦，但係我從來冇喺GitHub 度 commit 過噶嘛。之前即係 commit 咩意思啊？點解要 push 啊？點解要 PR 啊？即係點解？即係我 merge 完之後個 branch 會點樣噶？即係完全唔知發生咩事噶嘛。咁但係其實過咗嗰個門檻之後咧，就會用得好開心嘅啦。所以係咯，趁阿師而家未去環遊世界之前，快啲 book 阿師鐘仔，叫佢教你點樣用個 terminal， 然後開始咗同 Claude Code 嘅激情對話之後咧，就翻唔到轉頭嘅。係啊，冇錯。發咗達嘅人咧，無端端走咗去就好麻煩噶啦。係咯，本身話阿師今年你個 New Year Resolution 唔係要去做 bucket list 旅行咩？係啊，趁阿師仲未開始旅行，快啲捉住佢。我會做，我咪而家仲未 plan 到嘅，係啦。咁啊，anyway，咁啊，我哋今日傾到呢度啦，希望大家多啲去嘗試啦。即係我就覺得terminal 就好似游水一樣，你要唔好怕水先學識游水嘅，一直怕水就冇辦法。係啦，享受到浮潛同埋潛水嘅樂趣。冇錯。係，雖然我而家其實都係驚水嘅。Anyway， 喂，師啊，不如你拍一條片咧，即係我哋個 class 裏邊咧，真係純粹講個 terminal 啲簡單嘅 command 啦。唔係，我又驚咁樣嚇親人咯，即係我大家真係唔識㗎。我希望潛移默化啊嘛。但係啲 command 你即係 ChatGPT 都揾到咯喎。但係你因為大家驚個 terminal 啊嘛，咁我哋係為咗啲學生，等佢唔好咁驚。嗱，你淨係要識5個 command 嘅啫。CD 嘅 dir。唔係啊，所以你咪問你，其實要問翻，即係好似 Alan 啊、Jane 啊佢哋喺佢哋要 feedback 翻嚟，即係我就係我係希望咧，佢哋會講，喂，下次唔好講呢啲啦，我都唔知佢講乜，或者下次講多啲呢啲，咁我先知啊嘛。而家即係所以要多啲問咯。如果係做一個齋 terminal 嘅，咁係冇問題。我記得阿師講過一樣嘢咧，就係好多時候啲人開咗個 Claude 嘅 command line 之後咧，以為係要講啲好特定嘅嘢咧，佢先識答㗎。但係其實咧 Claude 已經係 AI 嚟㗎啦嘛，你唔需要同佢講 CD 啊、LSCD 㗎嘛，唔需要㗎，嗰啲係佢 gen 出嚟㗎嘛。冇錯。係啦。咁你咪同佢講話嗱，但係有啲好 specific 嘅 terms， 例如話我要 commit， 我要 push， 確實係要講得清楚嘅。但係嗰啲唔係 command 嚟嘅，嗰啲係一啲 technical 上需要咁指明咧，阿 Claude 就會比較清楚你想去做啲咩啦。其實你同佢講幫我 update 個 report 啊，佢應該都做到㗎。其實冇錯，係啊，佢反而會教翻你添。佢會話你係咪想我 commit 啊咁樣？咁你下次咪知道原來叫 commit 㗎咁。其實我哋一開始都有個阿師整過一個 document 係俾我話你用 Claude Code 話就有幾個字一定要識啊 commit 啦 create 啦 merge 啦咩 create tag 啦，即係有幾個係一定要識㗎嘛。即係嗰啲咧，咁其實 list 收晒出嚟有個 cheat sheet 咁樣，其實應該就好好多。係咩？我整個嚿咁嘅嘢俾你。係啊，你自己唔記得咗。
我一張係真係有用喎，即係我而家即係喺度摸索緊。有時我見到去到某一個位置，我覺得應該唔係 approve 嘅位置，佢突然間出個 PR 俾我嘅時候，我都需要諗一諗啊，究竟呢個 moment 我係咪要撳 PR？ 即係我想像到啲人就係見到個 PR， 其實佢唔知係咩 definition 撳咗掣，但係實質嗰個未必係咯。係啊，而家有 auto prompt 咧，即係有 auto prompt 呢樣嘢咧，係好嘅，但係咧就可能晒 token， 佢係啊，佢會引導你去咗個錯嘅方向。我交唔到 V2 功課嘅原因就係我嘥咗一日玩咗呢樣嘢。要等翻個 lemon。我其實我都未 confirm 好嘅 design 咧，佢就同我標咗嘢，我唔知點翻。唔好要標住，係啦，好搞笑。係啊，好啦，嗱，大家繼續努力啦。好多同學交唔到功課，唔敢出聲。我哋係啦，我就話喂，呢個禮拜靜晒嘅，大佬係咪？大家淆底啊嘛！我最早 submit 咗，但係嗰份功課係未完整。同埋我想講，其實大家新手咧會驚話code code 咧，你入咗之後咧，佢咪咁樣一紮嘢出嚟嘅，係又唔敢撳停嘅，即係就算見到得唔得嘅咧，咁樣就唔敢撳停噶嘛。咁但係其實越用咧，就會發現其實你可以隨時撳停佢啦。咁但係冇人，同埋隨時都可以 知啊嘛。你見到嗰度喐，你仲掂佢會壞噶嘛？即係等於你見個微波爐喺度轉緊，你咪拍佢咩，大佬？開門咯，類似。但其實你係隨時可以停佢啦，同埋你隨時可以同佢講翻。我哋上頭先嗰個 step， 喂錯都晒喎，你同我 return 翻，即係 roll back 翻，係得嘅，冇問題嘅。唔係，因為有時即係我由佢哋嘅角度去睇，有陣時做個 video 嘅時候，咦嘅話一撳就得啦，咦咁多問題嘅，係咁撳 yes 就得噶，得噶啦，你撳啦。咁大家都睇唔切咩事啊？嚇，見到嘢就撳啊，即係堅定流啊，即係有少少嗰啲啦。我而家個狀況咧，好嘥 token 嘅係。即係咧，我係咧點樣佢都要俾一啲嘢我去試咗先，但係我先至會繼續肯去繼續 proceed 啦。但係咧，因為佢係叭一聲，佢就出一紮字出嚟噶嘛。咁你點樣都係要睇晒佢嗰紮字做緊啲咩嘢，你先至可以決定行唔行落去噶嘛。咁就喺啲位咧，有時睇漏咗或者睇得太快咧，去 auto prompt 咧，咁我就瀨嘢啦。會㗎。其實我而家個 plan mode 咧都幾好用。我而家個所有都 plan mode 咗先。唔係，但係問題係阿師成日話你唔使驚嘅，有咩你問佢，即係等於話 Steve Jobs 佢教你用電腦，你敢唔敢同佢講你唔識用滑鼠啊？好 visualize 到啊！唔係話你唔係多啲問先嗱，你如果你問到我丙你咁你先算啦，即係我唔覺得你問到係低 B 嘅咩，低能㗎你自己。不過唔係嗱 ，OK， 我有少少明啊，係咪咁嘅意思？即係話，如果你問我個問題，我就叫你喂，你翻去問 Claude 啦，咁係咪好 hurt 啊？呢件事，即係我係咪唔應該咁樣答？唔 hurt，但係即係你叫我唔好問咯。都冇晒啦，我用晒。用老師模式嘅話咧，我哋應該，如果我哋叫人哋用 Claude 咧，我就會捉住個學生同佢一齊用 Claude 咯，喺佢面前用，話俾你聽做呢件事咧就有答案啦。咁個學生之後就會識得自己去做咯。喂，你唔係咁嘅意思啊，即係等於律師話，你有啲咩就問我咯，不過我答你。你知道我答案係咩㗎？我咪叫你翻去問 Claude 咯，你做乜要問我啫？你問我，我咪叫你翻去問 Claude 咯，啱啱先落堂咁樣。但係我唔係OK， 我知呢個哇，真係我明啊 ，contradict 咗。咁但係咧，咁應該點咧？因為唔知啊，因為個事實就係我想你，因為咧，其實我發現咧，好多小朋友咧，佢唔知道可以問嘅。我嘅意思就係 show not tell 啊，即係。你想人哋做嗰樣嘢，你就 show 俾佢睇，你就 show 俾佢睇咁做要嗰個問題啊嘛。即係好似嗱，有其中一個 case 咧就係話，喂，我佢做完之後我 run 到，但係有個 bug，我撳呢個掣有個 error，咁我點算咧？
how do I debug 咁樣？咁我話喂，你咪將 exactly 呢個 screenshot 佢 send 俾我啊嘛，呢個 screenshot 你 send 俾 Claude，然後打一句 how do I debug in Claude，佢就會識得答你噶啦。我聽落都幾有趣，我係咯，我諗我 terminal 咧，我唔知可唔可以即係幫下手啊？我唔知大家係咪用 Mac 啊，定係用Windows 啊，定係乜嘢？係咯，我都覺得，因為咧好得意，我聽到好多 pain and suffering 啊。係啊，係即係話我喺度推緊大家落水咯，即係話大家都唔中，即係好怕水嘅，全部人都怕水。咁我未游過水啊嘛，大佬。夾硬推你落水，游咁但係你想游個水都好怕㗎，游個水都好怕。即係當年我曾經係用 command prompt 寫 email 㗎，但係 today 我都會 prefer GUI 啦，係咪先？唔係啊 ，anyway， 我唔講啦，我諗今日講到呢度先啦。我越講越講得錯多，就係希望咁咧嗱，我希望有一日大家唔使用 terminal 嘅，咁咁但係呢一日之前咧。我嘅意見就係唔好等咯，唔好等個世界跟到你咯，你要踩深啲咯。即係其實個世界就係會俾機會呢啲你會踩深啲嘅人。我覺得係咪有個位應該會好幫到手嘅，就係即係我親身經歷某啲 section 咧，就係當我debug 到唔知點 de 嘅時候，咁我就會 call 阿 C 嚟㗎啦嘛。咁我即刻 get on the call，咁佢之後 share screen 咁睇住 Claude 會講啲乜嘢，然後因為有啲位可能係真係關 architecture 事嘅，或者我唔知究竟上 AWS deploy， 我應該佢問我要揀邊個 option 喎，我3個 option 都唔知嘅時候，咁就係需要揾阿 C 嘅時候啦。咁我估係有啲呢啲 moment 咧，就係要唔好驚問阿 C 啊，即係如果 Alan 你做下，即係除咗limit 到咗呢個問題之外啦，做下去到有啲位究竟揀邊個 option？ 揀邊個 option？直接 copy 個 option 嗰條 test，然後擺去 Gemini 問啦，然後佢就會答到你噶啦。你咁似阿 C 答嘅答案都得啊，所以佢可以答到你，然後再擺翻我 call 問你講。係啦，都得。其實我而家有時都係咁嘅，即係我咁唔知咩 option 嘅時候，只要唔係牽涉到 AWS 咧，我都會問佢，一係叫佢解釋，一係就係叫 Gemini 解釋啦。即係你解釋俾我聽啦，即係點解用呢個 library 唔用第二個 library？ 唔係大家要知道阿 Jane 係無限 token 㗎，暫時。哇！我可唔可以公開換咗幾多錢？之前1個月，淨係呢個1月已經用咗幾多啊？700蚊美金。700蚊。但係而家轉咗做100蚊嗰個 tier 之後，反而冇爆喎，即係而家就 limit 咗100蚊1個月啦。但係已經好夠噶啦，原來100蚊1個月，我之前冇轉到700蚊。上完呢班之後就知道冇錢係幾咁痛苦。但係對比起揾 developer 做平好多喎，即係你1000蚊揾到咩 developer 幫你標咗啲咩先？閒地都幾百 K 啦。係啊，但係阿 Jane， 我想問我點樣 check 嗰個 token 用咗幾多？我就係知道日日都有爆 session。如果你 Claude 你 log in 翻 Claude browser 嗰個 version， 然後喺 setting 嗰度咧應該有個 usage 可以睇嘅。咁咧就睇你佢唔係俾個 exact number 你，但係佢話俾你聽你呢個鐘嘅呢個 section 仲有幾多 percent 啦。OK， 嗰度可以睇到少少，即係唔使好似問個問題要就住問。喂，其實不如咧，我哋開個 support group， 你哋自己傾偈好過啦。係咯，係咪啊？唔使嘢嘢都要問教主啊嘛，好驚啊嘛。唔係㗎，其實我哋個 group 裏邊咧好多勁人㗎，其實即係而家喺 class 裏邊已經係好多勁人㗎啦。有個專業 hacker 佢做 professor 㗎，有個係咪？邊個？Albert 啊？哦，係啊，有個勁人㗎。佢係我朋友嚟嘅 Albert。係啊，你入去 group 嗰度，跟住佢係啊，你 group 度問，應該有好多人出嚟幫你嘅，應該會。喂，可以，其實咧 ，Jane 你可以做班長啦。即係你可以做啲咩？我點做？唔係啊，你話不如我哋開個 group chat，
咁咪喺 Slack 邊個嗰度得閒咪上嚟聽咯，喺 Snack 傾喺偈 Snack 度啫嘛。開個 channel，係啦，我哋喺度，我哋自己自救咯，裏邊即係開個熱 A 鬧 A 下 AMA 啊，唔該。咩同學整個同學仔咁樣傾偈，同學仔支援等我 set 個 channel。等我 set 個 Claude 嘅 bot 嚟答大家啊！唔係喺裏邊你可以問下喂啊，好驚啊，咁即係可以講嗰啲嘢。係啊，有嗰啲係啦，即係哦唔好怕醜嗰啲咁樣，舒誒服啲啊嘛。如果唔係要播 Claude，我要播 ChatGPT。你同學仔嘅身份去幫大家，咁我播個 ChatGPT。咁咪講咯，我忍唔住啦，我真係好驚 terminal 啊！不如我今日開個 channel，即係嗰啲咧。support 咩嗰啲苦主谷terminal 苦主 ，OK 好啦，嗱我哋今日講到呢個，大佬越講越高興。好啦，我哋阿師你開咗一個疑難雜症 group， 跟住阿 Alan 就喺嗰度吐苦水，咁我就我喺嗰度問，我終於知道 Figma 係點搏啦，不過好嘥錢咁樣。冇錯。嗱呢啲咪就係即係大家都想知嘅咯。其實好多人都有同一個問題噶。咁其實我覺得咧，因為第日我哋都會即係應該會一路搞落去噶嘛。我哋嗰個 snack 嘅，我諗即係除咗上堂交功課之外，我諗都可以喺個大家交流。唔係，我係會 keep 住開多啲 channel 嘅。係啊，因為其實我好多嘅，即係你當秘技都好啦，好多嘅嘢我係想分享，但我冇地方去分享啊。開個 group 啦，我冇地方分享，所以我而家要即係你當係一個membership club 咁樣啦，即係入過嚟嘅朋友，咁我咪可以喺嗰度分享咯。即係登記咗個同學仔先去到某啲 channel 咯，可能有啲公海。而家係啊，喺 Slack 裏邊就冇公海人噶啦。即係我意思可以加啲公海落去，第日即係上完10堂之後，咁可以繼續喺度傾嘢，或者有啲人未 join 嘅。咁唔係公海，咁咪阿冧埋啫。阿冧嚟得，阿冧嚟得。令我諗起之前 NFT 啲 Discord group。係啊，就係咁。開個買 token 係咪要開 token 啊？下一步我哋出 token。冇住，翻去。唔好啊，師傅啊，失業嘅好難。唔好啊。曲發個 token 出嚟。0.1個 Bitcoin 就可以 join 啦，咁樣。唔好再將啲資本主義嘅思維引入去啦。我哋已經好窮啦，好窮啊！啲 token 兩嘢 run 兩嘢啊，叫我等4粒鐘火嚟埋。係啊，真係我真係瞓覺。早啲瞓咯，喂，我哋早啲瞓啊，大佬。喂，越講越高興唔得，我哋要 cut 咗佢。下個禮拜再傾，我哋William 睇下我哋下個禮拜傾乜，可能。我哋開個 support group 呢個 topic， 不過 anyway， 3月咧真係會開 incubation， 咁咧如果真係有興趣，真係有興趣做 startup 嘅朋友咧，就通知我哋啦，多支持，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靠 AI 去真係創到業啦，我真係希望多啲人創業嘅。好啦 ，OK， 真係講到呢度啦，今日太高興啦，多謝 Alan 上嚟啦 ，Jeff 啦。Eric 啦，但係好似講緊電話咁樣。Anyway，咁啊，下個禮拜再傾啦，拜拜。拜拜，再見。